度㗎。阿蕭錦恒，你喺現場同大家講下詳細嘅情形啦。好啊，唔該何潔晶。咁喺南昌街4級火警嘅現場咧，冧咗嘅雲梯同埋消防車咧，而家仲未搬走㗎，要由消防員同埋機電工程處嘅人員合力嚟到清理。咁喺呢附近幾條街咧，而家暫時仲係要封閉㗎。由於倒塌咗嘅長臂猿雲梯橫跨咗成條街，消防員要用巨型嘅燒焊器將雲梯燒斷，先至可以將架消防車移翻正。至於火警嘅現場，被嚴重焚毀嘅3樓同埋5樓都係一啲出租嘅間隔，總共有100幾張床位。喺火警之後，只係燒剩一個個嘅鐵框。可以見到呢度嘅單位都係相當擠迫嘅。咁啊，趁住一袋咁啊，攞埋對鞋咁啊，擒窗口，喺窗口度跳落爬過嗰個棚架度，咁啊爬落嚟咯。咁我先慢慢喺個棚架上面着褲，我連褲都冇着。嗰邊冚冚聲嗰啲煙，我咪馬上叫人，喂，火燭起身啦，走啦咁啊！咁你冚唪唥就爬出走咗爬出呢度，我哋喺後邊爬落嚟啦，水喉。至於大廈嘅樓梯亦都係相當窄，而其中3名死者就係喺樓梯被發現嘅。房屋處而家總共登記咗75戶家庭，共111人，其中48戶入住咗啟祥臨時收容中心。而建築物條例執行處嘅人員就仲調查緊大廈嘅結構。如果證實大廈嘅結構冇問題嘅話，部分住戶稍後將會安排翻上樓。由於呢場火同埋冧雲梯嘅意外原因暫時仲未知道，咁警方同埋消防處呢，而家要同琴晚嘅目擊者錄取口供，希望可以搜集到更多嘅資料。咁喺度嘅報導呢，就告一段落啦，交翻俾新聞部嘅何潔晶。好啊，唔該晒。而另外